聖誕期嘅意義，點解會揀12月25日做聖誕？其實最早有清楚記錄話12月25日係聖誕節，係出自一份叫做354年紀事冊呢份嘅文件。當時喺羅馬已經開始慶祝耶穌誕生啦。但有趣嘅係12月25日原本唔係基督教節日，呢一日本來係異教拜太陽神嘅大日子。羅馬皇帝揀咗同一日嚟慶祝耶穌誕生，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想用節日將個咁大嘅帝國團結起嚟。不過對基督徒嚟講，呢個選擇反而變成一個好 powerful 嘅宣告。你哋拜太陽，我哋慶祝真正嘅光。耶穌唔係其中一個神，而係真正照亮世界嘅主。聖誕期係幾時開始？做啲乜嘢？聖誕期係由12月24號晚聖誕前夕開始嘅，一直到1月5號。好多教會會喺聖誕前夕午夜有崇拜，清晨天未光又有崇拜，聖誕節朝早再有大崇拜。簡單講，由黑夜、天光、白日，一路敬拜，一路宣告，光真係嚟到呢個世界啦。聖誕期用嘅顏色係白色，代表純潔、榮耀、光明同埋新開始。點燃基督燭，等候完結，光已嚟到。喺好多西方教會，例如天主教聖公會、路德宗，甚至部分改革宗教會，聖誕夜崇拜通常都會做一件好有象徵性嘅事，點燃一支白色嘅蠟燭，叫做基督燭。呢支可能會放喺將臨期花環中間，放喺祭壇前面或者聖經旁，由主持人喺宣召後唱榮耀頌之前點着。呢個動作好想講一句好簡單、好震撼嘅說話，唔使再等，光已經嚟到啦。將臨期花環由仲等緊變成已經成全。將臨期嘅時候，我哋一路點燭，紫色燭代表等候悔改，粉紅色燭代表喺等候中喜樂。但一到聖誕期就發生一個好重要嘅轉變，中間嗰支白色燭被點着啊，意思係光唔再只係越嚟越多，而係真正出現，真正嚟到啊！將臨期花環由仲等緊變成已經完成啊！將臨期嘅時候，我哋一路點燭，紫色燭代表等候悔改，粉紅色燭代表係等待中有喜樂。但係一到聖誕期就發生一個好重要嘅轉變啊！中間嗰支白色燭被點着啊，意思係光唔再係只係越嚟越多，而係真正出現，真正嚟到啦。所以教會由 Advent 即係仲未進入到 Christmas 係已經成就啦，即係話神唔再只係應許應承一啲嘢咁簡單，神係已經親身出現咗啦。聖誕期蘊含嘅神學意義其實係好 deep、好豐富㗎。聖誕期唔只係溫馨、燈飾、禮物咁簡單，佢其實一路係講緊
幾個好重要嘅信仰核心，包括立約神學。耶穌嘅誕生唔係突然出現咁簡單，而係按住舊約一路以嚟神同人立嘅約同應許而嚟嘅。讓我哋認識到，我哋所信嘅神係一位守約嘅神。救恩論神學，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唔係做吉祥物，而係真係要將人從罪、黑暗中同埋破碎裏面被拯救出嚟啊！聖誕其實係已經開始緊一個救贖嘅工作啦。基督論神學，耶穌唔係半神半人，而係完全係神同埋完全係人啊！神真真正正行入人類嘅世界，行入我哋嘅痛楚，我哋嘅夜晚。聖誕期唔係童話，而係神話俾世界聽，我已經入嚟黑暗裏面，同你一齊行啦。